乜好似眼濕濕咁噶？咁少嘅事都受唔住啊！你點可以做少林嘅弟子噶？你應該高興至係噶。你做咩要喊喎？你鬼度做咩啊？哦，你係咪想跟我學功夫啊？哎呀！眼仔，你冇事啊嘛？想蛇王啊？想死易過，快啲擔啦！喂，家姐，鐘聲一響，時間已到啦，我睇你都係擔唔滿噶啦，仲使講咪梗唔滿啦，師傅。你半桶水都再唔滿，一定係偷懶。如果你捱唔住嘅，就即刻下山。好似眼濕濕咁噶，咁少嘅事都受唔住啊！你點可以？你既然唔想走呢，就即刻落山擔。起身啦嘛，早課未完。乜好似眼濕濕咁噶？咁少嘅事都受唔住啊！你點可以做少林嘅弟子噶？你應該高興至係噶。你做咩要喊喎？你鬼度做咩啊？哦，你係咪想跟我學功夫啊？哎呀！少林嘅弟子噶，你應該高興至係噶。你做咩要喊喎？你鬼度做咩啊？唉，乜咁噶？知啦！咁少嘅事都受唔住啊！你點可以做少林嘅弟子噶？你應該高興至係噶。你做咩要喊喎？你鬼度做咩啊？好似眼濕濕咁噶。咁少嘅事都就係練一種武功，叫做獅子俠。我練成咗，只要我叫一聲，馬上可以斬金斷天下第一高手。想托大腳啊？